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情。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非教授 ，Pro Who？ 大家好，我唔知你哋啊，不過我今日好輕鬆，因為我就快甩男啦。以後唔會再有班吊靴鬼成日跟住我尾啊！一諗起以後唔使再改你哋呢啲八字連篇嘅文章。我不知幾輕鬆啊！有乜搞？記得6年前啱啱嚟咗呢度教書，我一句廣東話都唔識。第一句廣東話，係你哋教我㗎。係啊！後來先知啊，原來係粗口嚟㗎。過去呢6年。我好開心，我將我嘅青春俾晒你哋，但係時候離開，去闖另一片嘅天空。我唔想背負太多嘅包袱，仲沉住我仲有氣有力。我寧願打開翅膀，去揾我嘅新天新地。不過無論去到邊，我都會揾機會再返嚟，因為我當咗香港係我嘅家。最後請大家同我一齊舉杯，祝願文學院仲有成間大學未來更加成功。培養出咁多嘅人才 ，Cheers！ 喂，大家一齊影相好唔好啊？過埋嚟影相啊！3、2、1，得咗！Professor Hu，其實。我哋隨時歡迎你翻嚟兼課嘅。我唔知自己有冇時間，因為安排晒所有嘅嘢就係。我總覺得同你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合作空間，因為我喺度諗咧，如果唔好意思啊。希望你會留任，請覆。胡教授，方唔方便傾兩句？方便。你知道而家係由我同埋校董會主席負責跟進同埋調查蕭教授嗰件事咯。我知道。我哋好希望你可以坐低同我哋傾下。如果你手上有足夠嘅證據咧，我哋唔排除用學術上嚴重失德嘅理由去解僱蕭教授。校長，我幾時都願意配合學校嘅調查，但係主席似乎唔係好想查。其實你知唔知？主席，我唔會留低。如果調查蕭教授事件，我願意。皮外傷啫，醫院照過晒話冇事。如果想攞我命嘅，都唔使揸保的士，
仲要配合埋路面嘅交通狀況，難度好高啫。就當司機衝燈純粹係意外。咁上次跟你到屋企樓下嗰個又係咩人？狗仔隊啩？咁再上次剝傷你個頭嗰個咧？呢度嘅業主成日想我哋搬，可能係想嚇一嚇我哋啩。咁學校嗰邊咧，你真係決定離開啊？冇留你咩？我喺醫院嗰2晚諗通咗，以為勸我留低，就等於我唔會追究成件事，根本就係2樣嘢嚟㗎。你而家堅持追究有用咩？學術失德有冇得用法律途徑解決㗎？呢類個案最好由學校出手調查比較適合。當我天真都好啦，只要我一日喺度，都唔會當成件事冇發生過。其實當初點解你肯咁樣做嘅？我初落嚟香港，人生路不熟，有學肯請我，仲係之前人工嘅5倍，加上上司都對我唔錯，頭頭步你冇咩唔妥。本書係我寫嘅，不過唔係錯我個名。本書斷斷續續寫咗1年，而家就喺十蚊區，等於一個麵包嘅價錢，都冇人買。逐後問係咪真係咁值錢呢？我幫你買。你記唔記得我姨甥仔好中意旁聽你嘅堂嘅？記得，本書我送俾佢啊。多謝。都話唔使啦。簽個名，你只係呢本書真正嘅作者啊！唔係㗎，3黑兵讀唔少嘢㗎。係之前有一單係判緩刑，唔使坐監。你聽我講先，因為每個官都唔同㗎嘛，嚇。同埋最主要咧都要睇翻呢個戒毒所嘅報告，嚇。OK， 你睇下點樣，你再打翻俾我。拜拜。好掂喎，趙大律師。有乜唔掂啫？之前啲熟客打嚟問嘢，咪號俾佢咯。咁快有熟客？係我之前個師傅啲客嚟嘅，咁人哋打到嚟問咪講下咯。不過呢啲全部白做啊，冇錢收。本來你介紹嗰單咧，嗰個麒麟社個錢生嗰單咧，點啊？嚿錢到手㗎啦嘛，但係真係峰迴路轉。我同阿 Helen 啊2個啊都俾佢 DQ 咗。你講到好似得咗咁喎，唔緊要啦，揾過咯。哇！你係真係講得輕鬆啊！你有個師傅照住就梗係咁講啦。唉，我呢啲孤兒仔真係唔知等到幾時何年何月先至有呢隻靚錶啦。都話咯，你中意咪攞去戴咯。你真係唔好合爬輕輕啊，董大狀！我攞咗真係唔俾翻你嘅。其實我師傅第一單大案咧，都係我阿爸介紹俾佢嘅。之前做嗰單雕記，到而家都未收到張 check。你話如果要同阿董大少爺你出街嘅話咧，就要屈就你去七記喎。你唔係七記啊雞記，唔怪之冇人識你啦。不如咁，今晚同我出去識下人。咁好，又帶我去威見識下。收唔收我俾錢嘅先？得啦，死仔。多謝你嚟啊 Congratulations， 好靚啊呢度。Thank you。This is my friend Charles。Hello Charles Chu，你好。我係 Vanessa，Daniel 個表姐。你好，你好。你哋自己隨便攞啲嘢飲啦，我去招呼其他人先。OK。OK，好。唔使客氣㗎嚇，enjoy。OK。Hello。喂，thank you。 Hello。Here's my friend Daniel。
近年咧就越嚟越多人中意食素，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西式嘅齋菜都可以好好味。而我哋嘅菜式咧就係參考咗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特色健康素食餐單。至於食材方面咧，我哋就有晒唔同地方嘅新鮮蔬果，所以我好期待大家快啲一齊嚟品嚐下。Cheers！Thanks for coming！Cheers！ Hey Vanessa, Ophie, congratulations! Your favorite. 哇，正喎呢支嘢，雪咗佢，快啲！Hey everyone，Ophelia， 你哋上次見過㗎啦。Hi guys. 你就坐呢位靚仔隔離。哦，你坐一陣先，我去廚房搞埋啲嘢 ，OK？ 好啊。Hello, Charles Chu。得㗎啦，唔該。係，唔好意思，你係 Charles， 你係 Vanessa 嘅。我係佢表弟嘅朋友嚟。呢個卡片，你係我係大律師嚟嘅。第10個大律師。第10個？係啊，呢個月唔使隔2日就有人介紹律師俾我識㗎啦。哦，你揾緊律師幫你打官司係嘛？乜做律師唔打官司冇其他嘢做嘅咩？哦，咁啊睇下邊一種律師啦。如果好似我，其實我覺得香港嘅律師咧，話就話好專業，其實咪係見人講人話，見公講公話。你識得好多律師㗎？你啱啱先話我係第10個啊嚇！我識幾多個律師咧，唔係重點。佢哋識唔識法律，我亦都唔知。我淨係知道佢哋唔講道理。你喺第二度翻嚟？上海算唔算第二度啊？你上海落嚟嘅，我以為你喺外國翻嚟添。你知唔知律師咧最唔掂係乜嘢啊？哦，呢個係通常打完官司之後咧，係冇自知之明。你杯水咧喺嗰度。哦，唔好意思啊，呢杯水我冇掂過。你杯水咧喺嗰度。哦，唔好意思啊，呢杯水。Ophy，George 話咧好耐冇見過你，不如過嚟飲杯啊。好啊。嗱，我表姐咧就食開鬼佬齋嘅，中意到咧要開餐廳做老闆，但班朋友咧齋口唔齋心咯。咩啊？你講緊啱啱嗰個高質女啊？我好 high 嘅，見到呢啲 high 到直頭。哇 high 啊！哇！你唔抄佢牌？你見唔到佢攞咗個卡片咩？哦，我都唔知你啱呢隻嘅喎。啱，點解唔啱啊？好似慘手咗少少。慘手好啊，唔慘手啊，點會追到你嚇？發奮圖強，向上爬，要慘下啦，嗨下。Sorry。嗰次你唔信我話我影到 UFO 嗰個咧，其實我影咗張相都好清楚。哎呀，喂，哇！得唔得嘅你？我得唔得唔緊要，最緊要個電話得啊，大佬。送你翻屋企啦，冇呢度啫嘛。好啦，我唔想你過海，車我去小巴站。而家我要車翻。小姐個朋友賴低我。唔該晒。喂，睇嚟有人仲追過你㗎。我頭先見到你表姐同埋嗰個高質女。咩啊？咩咯？咩啊？咩啊？咩啊？咩咯？咩？本來諗住車埋佢哋兩個㗎，但一轉身就唔見咗人啦。咦喂，前面上的士嗰兩個係咪佢哋嚟㗎？
好似係喎。應該行嗰邊。喂，叉士啊，幫我打開個你喺邊個 app 啦，揾下我表姐嘅個位置。OK。點啊？冇反應喎，唔緊要，佢陣間自動會話俾你聽個位置嘅。有啦有啦。點啊？喺半山喎，有埋地圖。Vanessa，有冇事啊 ？Sorry。如果啱啱啊，唔係要拖埋你個朋友落車，我點會咁容易俾嗰個的士司機走人啊？淨係告佢非禮都分分鐘要佢坐10年監啊！對表姐咁錫你咧？喂，你啱啱牛會完㗎！嗱，呢度有啲乾淨嘅牙刷同埋毛巾。呢度啊。OK，help yourself。OK。我去斟杯茶俾你。飲杯茶先。睇熱啊！Daniel 叫我同你講話入邊有啲新嘅牙刷。唔該。OK。晶人，你係點樣發覺自己睇下戲嘅時候俾人非禮嘅咧？我好記得咧，就係啱啱睇到喺賭場嗰度嘅，咁啊古天樂咧就突然之間好挫咁樣一扯就扯阿蛇埋身啦，然之後我就忽然之間覺得大髀好痕，咁痕我就拗，咁但係拗完又再痕喎，但係今次痕嗰笪地方咧就係即係再入啲咯。係啦，咁係大髀嘅邊個位置？即係大髀內側嘅入邊。啊，晶人，你可唔可以企出嚟指俾我哋睇啊？你可唔可以具體咁樣指出係邊一個位置咧？初咧就呢度痕嘅，但係第二次痕咧就再入啲，咪上啲咯。可唔可以指出具體正確位置喺邊度？即係妹妹嗰個位咯。主控官啊，我諗證人都講得好清楚㗎啦，唔使要佢再指出嚟。我諗大家都好清楚，性器官嘅位置係得一度嘅啫。證人，你可以翻埋位。Thank you。頭先你講到第二次覺得大髀內側對上咧有啲痕，咁跟住點啊？咁第二次痕嗰陣時，咁我就即刻拗啦，但係一拗咧我就咗出嚟啦，因為我發覺有一隻手擺咗喺我下邊。咁當時被告佢坐喺邊個位置？佢坐我左手邊。咁覺得你痕嘅地方係左腿啊，定係右腿啊？係左腿覺得痕。咁你覺得痕有啲咩反應啊？當時？跟住之後我就坐得好直啦，跟住隻腳就合到好埋，因為我驚佢再伸隻手埋嚟咯。係咯，證人啊，剛才你講到咧就話你嗷一聲咁樣叫咗出嚟喎，咁當時戲院有冇人聽到？有啊，但係佢哋冇人理我咯。被告一共摸咗你幾多次啊？第一次我就唔肯定係咪佢嘅，但係第二次就一定係佢咯。咁被告隻手摸咗你幾耐啊？我又唔清楚喎，因為其實我一掂到佢，佢就即刻縮開咗隻手咯。咁個力度咧？個力度係有幾大力啊，或者係幾細力啊？
又唔係話真係好細力，但係又唔係話會好大力，會搞到你好朱紅姑娘，頭先證人都講咗，佢話覺得大髀內側對上有啲痕，於是乎佢拗，跟住發現到係俾人非禮緊。咁我諗痕都大家估計到係力度幾多㗎啦。法官閣下，因為力度嘅問題咧，足以咧就反映被告當時佢係咪蓄意去非禮呢個行為出現。因為掂下、摸下同埋揩下咧係完全兩樣嘅嘢嚟嘅。佢真係算好彩啊！頭先嗰個新官嚟㗎，咩都俾佢講盡佢，完全都唔 cut 㗎。但係佢用啲咁嘅方法咧，揾到幾個錢，其實都好影衰我哋大律師呢行喎。係㗎，成個行業俾佢搞彎晒㗎，真係激死我！知唔知？黃大創，鐘師爺，早晨。早晨，喂，最近好忙啊？打親電話去揾你咧，秘書都話你上庭。最近審緊咩案啊？戲院非禮案啊！哦，咁即係有 case 都唔得閒接啦。傻啦！呢位布大律師，鐘師爺。啊，鐘師爺你好。而家唔興叫師爺㗎啦。咁叫師爺啦。你叫孫嘅。咁鐘先生咯，好未？得啦。你好啊，鐘師爺。唔係鐘先生啊。一句啫。呢個我卡片多指教。喂，嗱咁啊啱啦！最近嗰單 case 咧，個大狀係臨時甩咗個客底，後日就上庭㗎啦。唔知阿布大律師有冇時間接啦嚇？後日咁急啊？早晨啊 ，Shelly。牛角酥、紫薯包、朱古力。咁客氣啊，布大狀。唔好意思啦，好年都唔翻嚟一次。有官司打，邊度得閒翻嚟啊？係咪咁講啊？係啊。嗱，呢度咧全部都係你嘅。唔該晒你 ，Shelly。唔使客氣。係喎，你要用房做嘢喎。周大狀同阿崔大狀咧都好少翻嚟嘅，你可以用啊。哦，唔該晒。OK。Shelly 啊。我想問咧，你知唔知如果俾木虱咬，好似搽啲咩好咧？我哋個律師房有木虱啊？唔係，我隨口問下啫。鐘先生，我收到啊，啱啱收到啦。晏晝啊，一係4點啊，好唔好啊？因為我仲要少少時間睇睇文件先。阿布大律師喺邊度啊？喺度呢邊啊。小心啲啊嚇！哇！唔好意思啊。呢邊啊，布大律師，劉生同鐘生嚟咗。喂，布大狀，鐘生你好，劉生。呢邊。隨便坐下。我拎多張凳入嚟啊！唔該晒 Shelly 啊！我出去斟杯水俾大家飲。好，隨便。坐啦。掂唔掂㗎？依間律師樓連凳都唔多張嘅喂。掂乜唔掂啫？你咪睇人寫字樓唔喺中環金鐘啊，話人唔掂先得㗎。唉，靠唔靠得住啊？嗰個僆仔咧好後生啊。李大狀啊，突然甩底，後日都開庭啦。有大律師肯接單 case 好彩㗎啦。點知佢到時會縮沙啫？唔好意思，我窒咗少少啊。我出翻嚟先。好，唔該晒。劉生，
咁嗰個相關嘅文件同埋差館落嘅口供咧，咁我已經睇咗㗎啦。佢哋而家告你咧，就係香港法例第210條第9章嘅盜竊罪。咁如果係罪成嘅話，最高刑罰可以判10年嘅監禁。10年？我冇心喎，點算係偷啊？咁當然，如果證明唔到你有個犯罪嘅企圖嘅話，對你當然有利啦。我要偷第二樣嘢啦，一盒奶值幾多錢啫？都係嘅，因為你如果偷盒奶同埋偷一隻鑽石手錶咁講啦，咁其實個判刑係相差好大嘅。但係劉生，其實我想知嘅咧係點解你會攞嗰盒奶嚟飲嘅？我咪講咗咯，又要我講多次。你頭先唔係話睇完我喺差館落嗰份口供嘅咩？律師叫你講你就講啦。我嗰日喺公司咧想沖杯咖啡飲，咁我發覺冇奶，咁我見到雪櫃裏邊有盒奶咯，咪攞嚟飲咯，就咁簡單啫嘛。咁你係幾時先發現其實嗰包奶係有其他同事擺喺度嘅咧？我嗰幾日之後，無意中聽到同人講我俾人偷咗盒奶。咁點解你唔直接話俾佢聽係你飲咗盒奶？我怕魚啊！你跟住就用匿名短信 send 咗俾你同事，點解咁做咧？咁我唔夠膽當面同佢道歉啊嘛！嗱，根據記錄咧，你喺短信嘅內容就問嗰盒奶係乜嘢牌子同埋喺邊度有得賣，點解你要咁問啊？咁我想買喎，包一式一樣嘅俾佢啊嘛，咁咪有咩唔啱啫？咁你同事就冇話俾你聽嗰盒奶可以邊度買，咁但係就問你係邊個？點解你當時都冇打算話俾佢知？我咪講咗咯，我怕魚啊！明白。宋大律師係嘛？我係辯方律師布仲謙啊。方唔方便傾兩句啊？希望控方可以考慮對我當事人作出不提證據起訴。你想淨係 ONT， 梗係唔得啦！你當我哋警務人員係乜嘢啊？咁辛苦拉個犯翻嚟，你要我哋不提證據起訴？咁同放呢個犯有咩分別？唔好意思啊，我講得唔清楚。其實我係想講ONE bind over。如果控方可以不提證據起訴嘅話，我嘅當事人係願意簽保守行為作為條件。理由啦？其實呢單案係好簡單嘅啫。我當事人喺公司嘅雪櫃裏邊，佢唔覺意拎咗一包奶飲，事後佢用短信嘅形式同事主道歉，仲諗住買翻一包奶嚟做補償。咁點知就俾警察拉咗，同埋告佢盜竊罪。咪住先。咁如果佢係認真道歉嘅話，點解要匿名咁鬼鼠啊？仲有啊，你唔好話俾我聽佢唔知嗰包係人奶，仲要問人喺邊度買？咁控方有冇證據證明我當事人一早就知嗰包係人奶 ？OK。點啊？我老實話可以考慮不提證據起訴，不過你要同法官解釋點解要押後。冇問題。仲有，我哋都會尊重受害者嘅感受，會問下佢對不提證據起訴有冇意見。明白嘅。法官閣下，由於辯方向控方提出 ONE bind over， 控方需要時間考慮，所以希望可以將個審訊押後1個星期。控方係幾時收到辯方通知，想不提證據起訴㗎？就喺開庭前嘅10分鐘。辯方律師，點解唔一早向律政司提出，要搞到開庭前10分鐘先做埋啲咁嘅嘢？法官閣下，其實我都係早2日先接手呢單 case。唔好俾藉口我啊！唔係你話押後就押後，我有權唔批准嘅。你明唔明白啊？明白，我明白，法官閣下。又要褪1個禮拜？喂，下個禮拜開庭嘅時候咧，會唔會又玩啲咩花臣㗎？唔係法官玩你，亦唔係控方玩你，係大狀同你講緊數，睇下可唔可以撤銷起訴啫。頭先你哋唔係咁講嘅。劉生，不提證據起訴咧係一個正式嘅講法嚟嘅，咁亦都即係話控方唔會就你嘅控罪舉證，咁變相就即係撤銷控罪同埋放生咗你嘅。咁不過咩？你真係拎咗人啲嘢嘛，所以我開出嘅條件咧就係要你簽保守行為，同
同埋承諾一段時間內咧都唔會再犯。咁至於保證嘅細則咧，就要等個官判嘅時候先會知嘅。咁當然啦，嗱，所有嘢前提就係告你嗰一方，即係律政司，佢係同意不提證據起訴，咁先有得傾。但係咁會唔會留案底啊？唔會嘅。咁如果控方萬一又唔認數咧？唔認數咪即係繼續告你咯，到時咪為咗偷包賴要打官司咯。喂，先生，你違反咗交通條例第374G章嘅第33條喎。你自己會咩？啊！你條友真係。咁係啊嘛，報大狀，你咁過馬路啊，隨時大拿拿冇咗成2000蚊㗎。夏律師，你唔係半夜3更先放工嘅咩？冇，今日約咗個業主睇樓，咁咪早啲走咯。喂，如果你租得成嘅話咧，可唔可以再分租俾我啊？我想揾地方搬啊！你唔係都住喺呢頭嘅咩？係，但係6000蚊喎，6000蚊先一個劏房，仲要晚晚俾木虱咬。唉，我都係啦，翻到屋企咪就跳上嗰張4尺乘6尺嘅大床咯。哇，使乜咁大間房啊？6000蚊都唔貴啊！仲有平過6000蚊咩？呢層一共有10間房，5個廁所㗎。嗱，呢度就係廁所啦，浴室同埋洗手間喺晒度。唔該。帶你睇下間房先啦。咁係咪間房咧都一樣大㗎？而家開間房俾你哋睇啊！每一間房咧都有獨立嘅密碼鎖嘅，隨便。咁呢度一間即係幾多尺啊？唔使問啦，一張床咁大咯。床下面仲有空間可以儲物嘅。如果想掛衫嘅話，牆兩邊都有勾。我當呢度40尺，5500蚊咁啊，即係100幾蚊尺，你豪宅嚟㗎？5500蚊其實包埋水電煤、管理費同埋 WiFi 㗎啦，仲有天台嘅無敵海景咧。之前有一男一女拍住拖嚟租，住咗4年，慳埋買咗層細嘅樓，而家結埋婚添啊！情侶租係咪有優惠啊？仲有，我哋唔叫呢啲做劏房，而係高級迷你旅舍。呢度好多租客都係喺中環返工嘅專業人士嚟㗎。唔好意思啊，你呢度住咗好耐㗎啦？你想租啊？我朋友想租啊。呢度間啲 size 差唔多嘅啫，我呢間咧要有洗字台、有床咁咯，好過瞓火柴盒少少咯。個環境都好似唔錯啊。OK 啦。啊，但我想問一問咧，張床冇木虱㗎。咩啊？我諗住遲啲讀埋 mediation， 我想多一技防身。我都想讀喎，不過成40幾個鐘，有時我 weekend 唔使返工啊，都想瞓晏啲啦。我啊時間多過頭，成日去聽歌聽唔到咁多㗎。咁啊啱數嘅 ，Civil Justice Reform 之後都唔鼓勵我哋下打官司，有咩調解到嘅咪調解咯。你做女仔都話好啲啊，但係結咗婚之後有老公養，我做男仔。扭盡六壬都係有好頭家啊！點解我望住啊？冇，我係應該為到呢個世界做嗰啲好似你咁盡責任嘅男人而開心啊？定係慨嘆女人始終都好似係俾人睇低一線咁咧？啊係喎，我唔記得咗你間 firm 係重男輕女嘅添。唔單止啊，佢仲同我改咗個花名，叫英倉喎。似啊似啊！我遲啲咧就由英倉變做殺人鯨俾佢哋睇。咦？乜你哋仲喺度啊？點啊？個海景係冇得彈先，幾時搬入嚟住啊？
啊，零舍立立令啊。咦，咁牆上面紅布掛住呢一幅又係咩意思咧？好啊，烈日當空啊！如日方中唔得嘅，好似手捧住太陽咁嘅意思啊！邊度有手啊？俾啲想像力好唔好啊？咦，真係聽我話掛翻幅畫喎！唔該曬。哇，幅畫咁搶鏡，以為有租畫樓添。稍為換下形象啫，點同你姚大狀嗰邊比啊？幅畫都係蘇富勤拍賣行買翻嚟嘅。哇，係啊，我見咗阿 Charles 同 Daniel 攞啲香檳過嚟喎，有冇啊？喂，今日好日，大家都揀今日嚟開張，千祈唔好同我嗌啊！唔使客氣啦，唔使啦。就講做到啦。哎，小心小心小心！客氣嘅又送俾啲師傅都唔送俾啲嗱，講明先啊，我冇回你嘅準備㗎。唔使咁客氣係嘛？喂，你知唔知啊？呢師傅識飲酒，都係我教㗎咋。哦，係咩？就算係，你都係揾人陪葬啫。喺開嗰陣咧，知唔知我兩個最叻係咩啊？食煙、飲酒、講粗口，哇，好玩得不得了！如果唔係，李師傅仲係毒男啊！做大仙有冇資格啊？個醜字識唔識寫啊？過多2年我退休，跟住又新社監嚟，睇你哋有冇咁好彩啦 ！Now get out of my sight！ 唉，叫咗佢哋唔好咁樣，但係年年都要還新生。咁百厭冇得上天堂㗎，有冇時間你舞蹈班學道理啊？我啱啱先去完一轉地獄。我試緊個焗爐 ，supermarket 係閂晒門。成卷落去啦，唔使還啦。誒，知你實有㗎啦，識煮嘢食點會冇啊？我識煮嘢食，你又知。以前喺開大食會啊，點少得你啊？哦，嗰啲嘢冇人做，我做啫。喂啊，班友話搞大食會，蛋計最低啊！咁多年冇見啦，見翻都唔知講乜好。咩冇嘢好講啫？淨係呵幾年有排講啦。得你一個咁回味呵嗰幾年㗎咋？唔係因為 Pansy 啊嘛？Pansy 咩啊？呢啲飯局我冇興趣。哦，隨便你啦。不過大家20幾年冇見，再唔見嘅話，唔通真係要等靈堂先見咩？各位兄弟姊妹，我哋今日聚首一堂，係要慶祝周啟章兄弟 Benedict 係世上個歡盛嘅50年。我哋心上喺未來嘅日子，佢會活得更精彩，因為成榮23章第6節。
話中意 Pansy 嘅咩？而家俾個機會你同佢表白。大丁話你有啲嘢想同我講喎。我平時點教你㗎細丁？講句我你咪收得工咯，傻仔！如果你而家唔講啊，聽日仲大鑊啊！聽日咧，你去女生宿舍嗰度認領翻你條底底啊！大丁。月初我接到大眼雞，即係 Benedict 嘅電話，話約食飯，話大家差唔多冇見成30年，點餐飯就食唔成，我哋改咗喺度見面。其實當年大家都應該記得，我同大眼雞喺開裏邊咧係過街老鼠嚟嘅，係人都喊打我哋㗎啦。在座喺當年都係我同大眼雞喺好嘅同學，大家應該記得有一年咧，我哋宿舍火燭嘅，知唔知點解？就係因為我同大眼雞咧喺床上邊一路食煙一路玩 blackjack， 你知大眼雞㗎啦，好中意食煙㗎嘛，一支搏一支，卒之咧就燒着晒喺床褥，最後咧我哋兩個差啲俾校長趕咗校添。點解一講到離婚就一定係個男人有問題先？唔使咁大反應嘛 ，John， 你結過婚啦咩？我哋結婚週年都未過，你就話要同我分開？呢份工咪人做㗎，楊律師同天恩打交啊！你呢班男人係咁蝦